抽獎啦！係去邊？去崇傑街27號、63號。崇傑街27號。係。
佢係呢度對面方向嘅，你行過去啦。係對面方向。一啦。好。係。60先度。2蚊。好。好。九龍城啊，唔該。好。九龍城近邊度啊？西灣都。城南好啊。城南道啊。好啊。好似好咗咁樣喎。差㗎，係嘛？係啊。你哋有冇試過？唔係啊，我話個環境真係唔係太差啊！佢長爆嘅食歌，係啊，係啊，但係唔係好中意食，唔係咁好，唔啱食，唔啱食咯。最好中意食細佬中意辣啊嘛！你哋唔食辣嘢嘅咩？食我有少少厭咗啊！厭咗，係啊，有少少食厭咗，即係同埋。真係唔係佢講到，唔係佢啲廣告講到咁好食咯。味道唔得。普通正常嘢咯，但係唔值，覺得唔值咁嘅價錢啊。貴唔貴啊？貴啊！貴啊，都算貴㗎。哇，都貴。係啊，即係佢食嗰啲嘢，即係佢食嗰啲風味啊。真係，深圳消費平1倍有多啊！個味道唔會差過佢咯，係啊。但係佢一樣，但係你如果你計埋車錢啊，咁樣就差唔多嘅。我啲人一嚿水車錢咁咯，係咪先？你如果10個人都成千人，喺度成千人食多好多嘢㗎咯。大陸1千樓下都食好多㗎咯。係啊，500-600都 OK 啦。係啊，唉，嗱，我就同啲同事報定案㗎啦。12月咧就3日㗎啦，連3㗎啦。3日。係啊，5-6日咯。係啊。唉，本來我都未放過5-6日嘅。得唔得？冇啊！你早啲有商有量啫，啲嘢。呢咗未？其實正常，咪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係啊，但係只不過叫佢哋喂就一就我啦咁樣咯。係啊，就一就我啦。因為我咁早講定咯喎，已經。12、13、14啊。
生日。佢都冇你辦法。咁佢有啲係迫於無奈都冇你辦法㗎嘛。佢都夜晚都開工嘅啫。點解咧？夜晚黑掹掹都開工嘅。我開工咩？蒙又出去有工人。我這個夫妻糕睇毛毛之間比一比佢啊！夫妻天使啊！住呢附近都好食嘅夫妻糕，好食㗎。嗰啲一塊嗰啲係咪窩花花生啊？係咪叫窩花？冇問咩名㗎？冇食啊！爸爸都要水煮。你當花生糖咯。咁硬嗰啲。係啊，你成當花生糖 OK 嘅。哇！我媽而家冇牙。因為食咗佢浸咗牙咧，嗰啲位唔好食啲咁硬嘅嘢落。夫妻糕咪好味咯。有啲圓都唔諗入邊有一個椰絲咁樣，唔係係咪？我係好食好食。但係擺得耐會硬，係快啲食咗佢。可能唔使好快。佢意思話佢廿六。幾日講快嘅啫，唉，你條腰都攰，行得耐啲，但係好攰啊，咁重係嘛？都係重物。毛毛知唔知我哋嚟呢度食嘢啊？但係我媽又唔想同人食喎，想叫毛毛嚟。我哋叫問毛毛收幾多點，我話有少少手信俾你，我話陣間可唔可以同你到時間收？可唔可以未覆？佢覆我再講咯。佢應該就收8點嘅。係咯。咁我哋食完飯喺佢屋企樓下等佢落嚟都得㗎，係嘛？我媽好快自己有時間。今日咩都冇做咗，你女排翻嚟，我哋再同你出去搞份搞幾耐呢？都唔知你點改嘅。你都改3次添，真係。其實反而越改越和啊！我真係屌你賺我可以講幾多次多啲？都唔記得咗。你千人係嘛？788啊，888啫嘛，788再加多100蚊加長，唔係改短。哦，佢呢啲 cheap 裙都係200零蚊條嘅啫。你上身改唔靚，收你300已經賺你600啦。咁我諗住買咗佢就幫我收靚佢嘛。點知佢收幾次啫？我喺淘寶買佢唔會收靚㗎嘛，我點搞啫？我買親裙好難買得啱嘅，而家買好咗你又覺得好大問題。家家嗰個咁大成新入貨，我咧未必着。好似我做紫色咁咩嘅？睇人嚟，佢今日叫我猛叫我租啊，猛嗌我租啊，生意嚟㗎，佢真係做，猛嗌我租，又唔算嗌。我幫你整好佢啊，咁靚嗰度。咁我晏啲就搞掂晒咧，咁你攞落樓下攞咁。好的。十幾年前喺胡志明市俾過一盒夫妻糕毛毛，而家又俾個，睇下有冇分別。
城都有快利啊，城都要快利啊。你講嗰間泰國嘢食咩㗎？其實泰國嘢咪冬陰功咯。食咩特別㗎？咪都係嗰啲燒烤㗎咋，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嘛。城南道有兩邊嘅，近賈炳達道定近太子道啊？近太子道。哦好。阿毛毛都賺有拉嘅。因為你拉咗先拉咋？梗唔係啦，毛毛拉咗先㗎。佢話：哎呀，唔辣嘅冬陰功啱媽咪喎。哇！媽咪真係〜食埋糖水係咯，糖水俾人揈㗎喎。咩啊？食糖水就俾人揈㗎喎。邊個？媽咪今日喺我哋屋企坐咗陣啊嘛，咁點啊？即刻就攞包大麥精飲啦。我幾頸渴啊！我見到麥精都唔理得，咪咯，傻喎！哇死我！因為我飲咗黑。邊個位？好，呢度好46。好頸喎！係咪呢間唔肥仔？係啊，大發啊嘛。小心車門啊！好，唔該晒。46蚊。唔塞車喎，呢個龍崗道居然唔塞車。前圍道仲好暢通添，時間係7點52分，係好多人啊坐低咗食飯啊，梗係。
龍城麥當勞。龍崗道嗰度。知道。唔該。見到小朋友都係講道理，佢以為自己唔係啊！佢講道理真講嘅，都唔係去嗰邊，因為之前講道理走咗啦。所以你問埋啲問題，有相關嘅叔叔開始左轉，因為我以為嗰啲俾左轉啊嘛。講真，你諗下，我哋自己細個幾多歲開始係好想阿爸唔喺屋企嘅，好細個咯，好似家人仔咁咯，細啲添喎。係咯，再細啲咯。不過我呢排咧得閒無事睇 YouTube 咧，見睇人哋挑戰食嗰個台灣嗰個辣米線啊，唔係嗰個辣麵啊，係佢嗰啲300萬度嘅辣椒咧，辣到係一食落腸喉咁樣喎。世界各地都有人挑戰㗎。喺台灣啊，嗰間嘢喺台灣，但係食到流晒鼻水，有啲都想作嘔啊！食到入醫院啊嘛。係啊，睇啲人去之前咧有啲好招積㗎嘛，有啲我唔係好信好辣辣嗰啲，點知去到辣撚到面都車埋嗰啲。但係要食晒一碗㗎。總之要你喺30分鐘內食晒嗰碗嘢，你打要食晒嘅。你打挑戰大和米線啦，你得閒試下睇下。啲友仔好搞笑啊！香港 YouTuber 都有個專登試食，有一個不停話食辣嘢嘅，香港人好似得一個挑戰成功㗎嘛。不過唔中意有，咁即係你中意一個人多啲咯。狗就唔，即係你叫我嗰陣時養狗嗰陣時，我都唔好理，即係唔係勁有愛心嗰隻咯。但係佢喺度，起碼都係喂唔好搞啊，咁等你佢哋講下都。咁係嘅，咁而家唔係好多時候係咁咯。你真係要睇啊！嗰個挑戰大和米線嘅喎，你開頭要睇啲好睇啲喎，你就會覺得個 topic 好吸引。以前嗰個咩話紅嗰時咧，疫情嗰時咧，咩話即係嗰個咪成日走去食，至少話真係因為佢最怕食辣嘢嘛。嗰啲人又喺台灣食醫院，係啊，即係唔知睇咗啲人定咩啦？唔係㗎，我覺得都有啲真㗎。而家10個萬個，因為真係入咗醫院咯。唔係啊，佢有啲食一啖麵啊，有啲話食即係咁樣話，哇整啲剪少少嚟食下咁嗰啲擺落嘴，一啖咋，已經辣到係飆晒汗，好重喎。
食碗麵，唔知我覺得幾辛苦。今日我叫拉拉麵，咁我因為唔叫電單車，因為唔叫電單車手，電單車手好啦。咁我師傅嘅樣喺個 Apps 度，就係個南亞人嚟嘅。咁我嚟講，個南亞人嚟嘅，呢個咩嚟嘅？即係唔係佢嚟嘅，即係廣東人，即係中國人嚟嘅。嗱張相嗰個車手就係。佢十俾你做嘅，改咗冇真係唔知啦。咁，你必可以㗎，即係你嚟個人睇你，覺得你唔擺相 OK 嘅，但係你唔可以擺。唔知啊，間啩？你唔可以擺第二張相上去㗎嘛？基本上，我規矩啊。咩咁啊？咁啊，即係有啲嘢咯，人哋。咩而家大陸啲黑工全部都係咁做。唔會賺到多錢。都冇人知喎。好，麥當勞。行前少少咯，唔該。唔好意思。呢度。好，35。唔該晒。好。唔該。先呢度。得，我手。我好似跌咗嘢。30蚊，30蚊，又要我碌返嚟九龍城。係咪要我喺九龍城開飯呢？